啲行動啦。姑媽，我返嚟啦。誒，滔滔，做咩啊？你唔舒服咩？梗又俾先生鬧啦！老豆，我失戀啊！我係結婚啊！我係為咗婚姻嘅幸福先咁大犧牲㗎咋，你唔好以為我真係中意你。得啦！小欣，自從上次體育課跟你跳大繩之後，就時時刻刻都想念你。我現在正式向你告白 ，I love you。你做我 GF 好嗎？11月14日，滔滔上。你自己話係咪離譜啊？離晒譜咯，我咪教過你寫上嘅格式咯。開新行啊，要隔2格噶嘛。仲有啦，日期應該署名之後噶，我教過你噶。結婚啊，你認真啲啊！佢哋2個要結婚啊！唔得，我要見家長。咁佢一定打死我都似啦。就咁決定，我唔使見你家長噶，因為今晚我會見到你媽咪。真係離晒譜。嗱，呢一招咧就係阿基里斯固定鎖 Agility Lock，只要我一 lock 死咗你嘅話咧，你又喐都喐唔到噶啦，你試下喐。係喎，哎呀，真係喐唔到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十字固定鎖 M 啊，只要一 lock 住你咧，你又同我嗌投降噶啦。哎呀，好痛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投降！哎呀，投降啦！老豆啊，嗯，我有啲嘢想問你啊，做咩？你有冇掛住媽咪㗎？都有啊。咁媽咪死咗之後，你有冇中意過第2個女仔啊？快啲講！啊！細路仔問呢嘢做咩？快啲講啊！快啲講啊！細路仔問呢嘢做咩啊？快啲講啦！細路仔。都接受。老豆，你以後都唔好再帶我去食印度菜啦，我去廁所會唔舒服啊！你哋掛住媽咪啊嘛，咁我揾嚟揾去揾翻嗰陣味，冇辦法啦。老豆，媽，我記得媽咪話過，你喺燈塔嗰度同佢求婚，係佢最幸福嘅一日啊！爹哋都係。快瞓啦！小欣，正強叔叔，咦，黎主任咧？佢返咗嚟啦。我哋見家長咁開心嘅嚇，笑。黎主任，黎主任你好。我唔係黎主任，我係過嚟派嚟嘅語文老師。吓？點解咁嘅？唔係芬姨同我哋見家長嘅咩？係啊，我哋要芬姨啊。黎主任行開咗，佢講啲叫我跟就得啦。唔同咧，等埋先啦。麻煩跟我嚟啊！好。Miss Ling Ling，唔好意思啊，2個小朋友貪玩嘅啫，我擔保以後唔會噶啦，係咪滔滔？其實我哋老師同家長多啲溝通，問題就自然會解決噶啦。
咁我唔送你哋，我做嘢先。好，再見。再見。拜拜。做咩啊？你兩個返屋企啦。滔滔，你大個仔㗎啦，你唔好再咁百厭好冇？你唔記得應承講媽咪咩嘅咩？要乖啊嘛。做咩啊，滔滔？我邊有禮喎？我只不過係想要個媽咪啫嘛。個個同我都有，點解淨係得我冇啊？我要媽咪啊！個個同我都有啊，淨係得我冇啊？點解啊？點解我冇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我要啊！我要媽咪啊！我唔制啊！我唔制啊！對唔住啊，仔，老豆應承你，盡快搵個媽咪俾你啊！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，返屋企好唔好？唔好喊啦，走啦。